芝姐姐啊，係嗱，我哋就唔係成日見，個理由因為你咧好多頭住監啊，係嘛？咁啊係啦，起碼係啊兩頭住家。兩頭，又加拿大又香港係嚇。雖然你咁多頭住家都咁温暖，係又要照 OK 嘅顧得咁緊要係嘛？全部仔仔女女咧，你心裏邊都牽掛老公係啊啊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好想知道，今次我見到你咧，容光煥發，同埋咧瘦咗啲啊！係咪夏天？其實定係刻意減肥咧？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咧就唔係話瘦，好多人咧就話我水腫啫咁，我即係落醫聽啦係咪水腫啫咁。我兩隻腳做完即係手術之後咧，的而且確咧，哇個膝頭哥好腫脹啊，行路咧有啲吃力啊咁。人都話你減肥啦，減咗肥就冇咁辛苦啦咁樣。咁我都好刻意地晚黑咧就盡量食少啲嘢啊，同埋已經冇掂澱粉質好多年㗎啦咁樣。咁就係中意煮嘢食啊嘛！你一煮咗之後又要試喎，又要呃人食，人哋見你煮咗你都唔食，做咩要俾我食啊？即係好似即係唔係幾好食㗎，好食㗎，自己食咗第一粒先咁樣啊！係啦，即係變咗好似唔係幾服到人咯。咁所以咧就變咗咧，我就焗住即係我都要食。咁樣食得多咧，始終都係好難控制，新陳代謝又慢啦。咁同埋咧，即係我又冇恒心做運動，呢下係最失敗嘅地方。哦，嚇，所以就一路肥，咁一路肥得嚟咧，咁就我又唔介意咧，自己都年紀咁大啦，罷啦，即係肥就肥啦，即係咁樣。咁但係就始終都係肥得嚟咧，就會見到好漏爆、好論盡，行路啊，同埋個形態都係唔好。咁我最近所謂話瘦咗啲咧，就係因為有個方法係去水腫嘅所謂。哦。咁啊睇咗中醫，佢同我即係話去水腫啊，同我針灸啊，同埋咩？仲有一點係最緊要咧，就係我有個富貴包啊。哦。嚇，人就唔富貴啊，但係嗰嚿後邊個包咧就好高。嗱，人富唔富貴呢個相對嘅啫，我覺得你都好富貴㗎啦。多謝你。咁就因為咧就發覺，咦，自己我唔知㗎，真係唔知。有朋友話：你知唔知後邊你做咩有嚿肉咁樣拱起嚟？係啊，咁就係呢個位，就係呢個位咯。我係咩？點解我唔知噃？咁後尾一睇真係即刻去睇西醫，又要照 X-ray， 又話要抽啲咩出嚟驗。咁原來係脂肪嚟嘅。咁個醫生就話我係個姿勢唔啱，成日揼低頭做嘢。咁所以咧就呢度積聚咗啲脂肪，佢話你第日做嘢嗰時唔好揼低頭啊，咁樣望，咁話咁樣點樣切菜啊？點樣炒餸啊？我即刻都望高個頭。咁真係冇計啦，咁就越積就越大。仲有一個最慘咧就係咧，因為紮住膊頭嗰啲經絡啊咩嗰啲咁樣咧，所以咧我瞓覺瞓得唔好。哦，失眠係啦。咁呢啲就係我致命傷。但係好多人話啊，你做多啲運動啊，做咩咧就會好。我咧就係最失敗就係冇恒心，做唔到運動。我又俾藉口自己隻腳行得多又痛啊，企得多又痛啊嗰啲咁樣，所以咧就好少，最多坐喺度睇電視，踢下隻腳啊，係咁易。我最中意係崩腳啊，覺得自己做咗運動，然後又話俾自己聽我係雙魚座，人哋話雙魚座唔中意做運動喎。哦，咁啊，唔中意企得耐。雙魚座嘅人，我雙魚座啊嚇，咁我覺得係喎，魚尾真係唔夠力嘅喎，就坐咗喺度，即係咁都可以呃自己嘅。係啊，自己呃自己係啊，咁多年來咧，即係覺得係啊係肥咗啦，就算啦咁樣。咁到上兩個月就都係上兩個月咁樣，就有朋友咧就話去廣州就見一個醫生，咁我又去玩咁樣啦，去啦咁。個醫生見到我，哇！你個富貴包咁大㗎，不過我可以幫到你。呢句就緊要啦，因為我喺香港曾經見過一個物理治療師，又針灸，又有啲咩電啊嗰啲咩嘢咁樣錫你啊咁樣，每次去都要千幾蚊。睇咗10次之後咧，佢就話：黃小姐，我哋最多幫你幫到呢度啊！嗱，你翻去咧就攞條皮帶，咁樣咧就箍住你個富貴包，咁啊做啲運動啦。
我話你早啲講啊，我唔使咗萬幾蚊，你先至話俾我聽，攞條皮帶嚟做運動。我幫你幫到呢度。咁樣所以呢一次去廣州見到呢個醫師咧，佢係幫我所謂排毒啊，去水腫啊，咁同埋咧同我拔咗啲脂肪同埋啲淤血出嚟嚇。你幾時再上廣州啊？我會再嗱，你翻嚟嗱，我知道你咧就兩邊走啦，係咪啊？但係你翻嚟咧，帶我去見下嗰個醫生。我好中意中醫㗎。係啊，我都係。係啊，我好多時坐骨神經痛啦，試過好嚴重嘅坐骨神經痛，爭啲殘廢啊。但係就係去咗廣華醫院嘅中醫針灸部，就10次嘅針灸療程救翻我嘅坐骨神經痛。針灸嚇，我話俾大家聽有用㗎，真係呢個係我實際經驗。針灸加水療，去游泳池，出水嗰個位，起碼去喐下。唔係，佢企喺個出水嗰個位，坐落條腰嗰度。你3日針一次，3日裏邊唔好再喐，唔可以再針灸。但係你可以落池。喺出水嗰個位置撞條腰，呢個係中醫師教我嘅。咁做咗30日，呢個係我自己嘅親身嘅體會嚇。我屋企人個個都以為我殘廢嘅，我又好得翻喎，仲要嘴嚼嚼嗰隻。冇事，肥瘦對個嘴完全冇影響。係有㗎，嗰陣時連鬧人都唔想，你諗下幾冇 mood。係啊，食嘢啦，咁食嘢啦，我煮嘢俾你食啦嚇。嗱，你都連食嘢都冇 mood，所以我就覺得應該係離死不遠，估唔到死唔去。而家精神奕奕，嗱，你哋因住啦嚇，係啊，因住啊，但係我知道中醫咧，除咗係針灸啊各方面咧，湯水都好重要。即係姐姐你自己本身有冇啲皇氏秘方湯啊？或者煲完一定要啲細佬哥1個月飲1次啊？呢啲嗱，其實咧即係湯水嘅嘢咧，我真係做節目之後，我先至稍為研究到一啲。舊陣時細個嗰陣時，我話即係煎紅衫魚嗰啲年代咧，就係青紅蘿蔔湯啦、鹹魚頭豆腐湯啦、咩粉葛咩鯪魚球，係鯪魚湯啦嗰啲咁樣嘅啫。咁之後咧去咗中國大陸拍呢個唔湯唔水之後咧，知道原來河蚌加眉豆又話去煙積嘅喎，即係食煙食得多嗰啲啊。咁啊好多唔同嘅湯水我學識咗，但係喺香港的而且確有幾可買到。去邊度揾個河蚌啊？我哋去拍嗰啲後生仔就咁樣喺個河大嘅魚塘嗰度行下，佢腳 feel 到感覺到下邊有嚿大個蚌，佢一潛落去就攞上嚟有一大嚿。咁你香港冇噶嘛，係咪先啦？眉豆啊容易揾啊，但係咁所以咧就俾我一種啟發，就係話咧最好你就係話咧。你喺市面唔熟唔食，唔係呢個時期出嗰啲材料咧，你就唔使買啦，唔好特登走去揾。真係話不時不食咯，不時不食。係啦，嗰個時令出啲咩瓜果蔬菜，就食嗰個時令嘅嘢。冇錯啦咁樣即係比如話你話冬瓜咁啊去濕啊，咁啊咪攞啲荷葉啊，有啲蓮葉賣噶嘛，係嘛？咁啊去濕豆啊嗰啲咁你咪加埋。都有加下問下人啦，賣餸嗰啲哥哥姐姐真係好叻㗎。我想買冬瓜煲咩湯好啊？佢自然就會教你㗎啦，成套話俾你聽。係啦，咁所以唔需要特別話係針對，講得難聽啲，除非你真係有啲咩病係要食呢個先至好嘅，咁你先至話問你個中醫師點樣配搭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嘅健身之道又好，養生之道又好，就係咧唔好揀飲擇食，就見到有乜嘢就買乜嘢，就煮咩食，就係咁嚇。唉，咁啊就係講到話，爸爸係俾咗個5毫子我，鼓勵我啦，咁咪開始真係留意下，除咗屋企煲鹹魚頭豆腐湯之外，仲有啲咩湯水可以煲咧？嗰啲咁樣。係咪屋企人都覺得湯水好重要㗎？係㗎。你係咪廣東人？廣東開平嚇，咁到後期啦，曾經有好多人又話睇咗啲咩研究，啲湯水咧煲得太耐，又話失晒啲咩營養啊，又咩？我唔理咁多，我哋
中國人咧，尤其是係南方人嚇，飲湯水已經有幾百年、成千年嘅歷史嚇。咁我每一次翻咗嚟香港做嘢，翻去，哇！見到我仔咧就生暗瘡，生到成面都係，我即刻咧煲翻一啲清補涼啊，或者係清肝啊，嗰啲去濕啊嗰啲湯俾佢哋飲咧，佢即刻2日咋就已經冇晒啲暗瘡啦。即係其實佢哋都飲嘅，雖然喺外國長大，好相信媽咪俾佢哋嘅湯水咧係有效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就係咧，見到有乜買乜煮乜，佢哋就唔會揀飲擇食，而咧即係煲咗湯水俾佢哋飲咧，又皮膚又好返。咁佢哋咧就好順呢啲嘢嘅。好幸福啊！佢哋唔係咁，我就唔會話特別話去要整啲咩補品啊，或者乜嘢名貴嘅食材嚟到同佢哋即係養生所謂。唔需要。我覺得咧，總之培養你啲仔女啊，或者你屋企人咧，千祈唔好揀飲擇食，乜都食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唔好偏食，揀飲擇食呢一樣嘢咧都要睇個人嘅嗬。但係你盡量俾一啲大眾化嘅食物佢嗬。係啦，開咗佢個胃口先。係咯嚇，咁所以呢下好緊要㗎。係咁啊嗱，除咗中醫啦，中菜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其實中國嘅文化裏邊，菜係好重要，湯水亦都好重要。咁西啦。李先生咧，阿徐醫生咧係西醫嚟㗎嘛，咁佢有冇對於嗰啲中醫或者中菜有抗拒嘅咧？嗱，好得意喎，佢咧就唔會抗拒中醫嘅。佢而家咧係用 Botox 嚟醫病咧，佢都有研究中醫咧係話邊一度係有啲咩穴位，嗰嚿肌肉係響邊一度。咁而應該響邊度嚟打呢個針？所以咧佢變咗咧對中醫啊、對人體啊，即係佢有研究嘅。係嚇，講起上嚟咧，呢個 Botox 咧係我先生最早用嚟醫病嘅肉毒桿菌。咁好多人話：哇，唔係喎，Botox 係美容針啫喎，咁樣其實係錯嘅。我哋係1985年咧，係 UBC 咧係請我先生去嗰邊咧，係做研究醫學啦、教醫學生啦，同埋咧就做一個即係研究用呢個藥嚟到醫病。醫呢個係神經唔受控制，即係成條 spinal cord 即係脊椎神經有關嘅。都為止係佢醫嘅。咁即係柏金遜啊，柏金遜啊，嗱，我哋近時叫老人痴呆啦，而家係咩認知障礙啊嗰啲咁樣嘅症。咁我就成日佢響華人嘅圈子咧，都請佢演講啊，咁因為佢有好多病人，咁我就會跟埋去咧，又同佢影下相啊咁樣。咁我都聽到唔多唔少聽到啲嘢，就係話咧其實到而家今時今日為止咧，都冇一種藥係可以對症下藥，你食咗你就會增強你嘅腦記憶啊！你食咗又唔會手震腳震啊，唔會冇一隻藥係未有一種未有嚇。咁有好市面度有話有啲乜嘢咩 number 嗰啲咩藥啊，又食咗哇幾千蚊一樽，又唔知點樣，但係其實都唔係成功嘅，仲未有專科嘅藥嚇。咁佢咧就。只不過咧係話咧打咗 Botox，有啲人咧係神經唔受控制，即係比如話戚眉戚眼嗰啲咁樣咧，佢唔想戚㗎，但係咧佢就真係一路戚住佢咧，就好有礙觀瞻啊所謂。如果做我哋呢一行，你成日係咁樣戚，咁你都出唔到鏡啦，係咪啊？咁有必要咧就要打 Botox 啦。就響咩地方打，份量係幾多，佢全部有研究。打完之後咧。嗰個藥咧就係收縮你嘅神經末梢，等佢掂唔到你啲肌肉咧，就唔會影響佢震啊。咁如果佢收縮咗咧，佢就唔震咯。咁佢笑起上嚟嗰陣時咧，就掂唔到佢個皮膚，掂唔到佢肌肉咧，咁佢咪冇喐到咯。冇喐到之後咧，咁咪冇皺紋咯。你知我哋一笑一皺眉咁啊，即係哇啲皺紋係咪出晒嚟㗎啦嘛？咁但係如果你打咗 Botox 咧，佢冇喐到啲肌肉啦，佢冇皺紋啦。咁個病人話：徐醫生唔該，你同我打埋呢邊啦，因為呢邊冇晒皺紋，我呢邊有啊咁樣。
就係響呢個腦科大會度公佈咗之後咧，就好多人咧就係攞咗嚟做美容針。但係我知道啦，如果頭先聽阿芝姐姐你咁樣講咧，你係對於嗰個表情嘅表達咧係僵硬咗嘅喎。係啊。咁做 artist 咧，你認為係咪盡量避免都係唔好應該打啦？嗱，嚴格嚟講咧，即係做演員咧就絕對唔得。我想皺眉，想做一個表情都做唔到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你點努力都冇用啦。但係如果報告新聞咧，我係唔需要喜怒哀樂表現晒出嚟嗰啲咧，可以。即係如果你認為有必要嚇。咁但係咧呢個 Botox 咧我知道係打好因人而異啦。有啲人係3個月，有啲人4個月咧就已經係冇效㗎啦。咁樣又3-4個月又要打一次咁樣。咁其實咧呢一種即係藥物性嘅，如果唔係掌控好嗰個藥份啊，或者藥量啊，個後遺症都大㗎。大家我聽講嚇，有人打 Botox 話以為話去皺紋，連眼珠都打爆埋。如果係兩邊嘅份量個位置係唔啱嘅話咧，就個面歪咯，即係一邊高一邊低咯。咁同埋你笑嗰陣時咧就僵硬晒，冇晒表情啦，即係咁樣咯。即係好得人驚嘅。所以咧，你雖然近醫樓台但係你都唔鬥㗎，係嘛？冇啊！我試過當時咧，即係好耐啦，即係拍應該係拍《錦繡良緣》2002年之左右咧，咁我就唔抵得，我話你可唔可以同我喺呢度打針，等我冇表情，即係唔使皺眉啦咁樣。打咗之後對住個鏡，皺極都皺唔到嘅唐眉，即係直情就係咁，即係你點樣做表情都冇嘅。咁我死啦！好彩即係嗰陣時唔係拍嘢啫。如果拍嘢咁樣，你即係咁樣你點啊？硬晒個面唔得㗎嘛，係咯嚇。咁所以我都奉勸。即係做演員，你想即係表達到自己情緒，表達到自己嘅演技嘅話咧，最好唔好打 Botox。